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粉彩畫呢係張敬軒軒公。有咩講佢呢？嚇？其實我即係知道啦，我唔係真係識呢個人啦嚇。佢呢就係睇佢個特輯啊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？就係佢就介紹自己咁，佢喺廣州落嚟嘅咁樣，落到嚟咁啊。係要揾 job 啦，係 out 啦，咁好辛苦咁，同埋咧嗰個特輯咧又去介紹翻佢喺廣州住嗰啲嘅地方啦咁樣。咁我睇嚟佢其實都家境都係富裕嘅，咁但係 anyway，即係我覺得佢都有付出佢嘅努力啦，即係唔係有錢咁樣捧佢啦嚇。佢嘅唱歌，咁睇住佢進步，咁初初聽佢咧就係 My Way 咁樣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咁樣。OK 啦，咁又唔係話我真係好紅成咁樣 My Way，咁係都係好舒服咁樣。一路聽佢嘅聽歌即係佢嘅唱功嘅進步咁樣，咁到而家真係我就覺得專業級㗎啦。不過咧就佢未點樣講咧？可能佢成熟一啲啦，我諗再年長些少，我覺得啦嚇，咁佢會紅啲。而家都係有陣即係孩子味咁樣嚇，咁但係佢唱歌嗰個嘅水準咧就真係職業級啦咁樣嚇。咁佢無論佢同阿黃婉之嗰啲咁樣又好得意嘅，即係嗰啲嘅友情。唔知佢唔係情侶啊咁樣，但係因為黃婉之道就係廣州咁樣，我諗即係大家同道啦咁樣，特別 friend 啦咁樣。佢希望佢以後嘅發展或者更加即係可以獨當一面咁樣，因為四大天王跟住李克勤、陳奕迅咁，如果你講男歌手咧咁，都即係軒公，即係而家你話張敬軒或者係即係佢即係講獨立男歌手咁樣，即係比較出眾嗰啲咁樣嚇。都係我諗希望佢以後可以唱多啲好歌俾我哋聽啦。不過每個歌手佢有自己嘅風格咁樣，咁睇下適唔適合即係商業味重啲，因為佢自己嘅風格咁樣嚇。我記得嗰時有訪問佢咁，佢有個 studio 喎好似嚇，咁又買咗張國榮嗰啲舞帶咁樣。同埋佢喺網上講，好似係工人煮飯，唔知好得意咁樣。anyway，佢幅畫咁就綠色嘅通咁樣啦。我發覺咧，即係如果咁樣畫咗咁多人像咧，用呢一個咁樣嘅剪咗個 outline 用粉彩咁，跟住用木顏色咧，呢個我自己俾自己個方法咧叫彩木咁樣嚇。去畫呢啲咁嘅畫咁樣，我又幾享受咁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咁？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中意嘅話可以訂閱我哋頻道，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，下次見。